會有一條好靚仔嘅930鋼 slide 同 barrel 出㗎啦。咁你睇到啦，條 slide 嘅質感呢係非常之靚嘅 blue 咗嘅鋼。咁啊，佢唔係純粹係齋揼氣槍嗰個，佢改善翻呢個弧度嘅外形。咁啊，你睇下啊，呢條 slide 係出俾 KWA 嘅。咁你睇翻 KWA 呢個弧度同埋呢兩條線中間嘅厚度呢，係同 KWA 唔同嘅，因為 KWA 其實做錯咗嘅。真槍嚟講，咁呢度 kit 將會有鋼嘅前後準星同埋呢條鋼 slide 出嘅，管呢就分開埋，呢條就係鋼管啦。咁啊睇埋另外一邊啦，咁啊都會有埋鋼嘅飛學鈎，咁暫時呢個板呢未 show 到出嚟住嘅，咁純粹呢就睇咗呢個好靚嘅反光質感，咁睇埋槍頭啦。咁啊套嘢數量唔多嘅，咁啊最好預訂啦，如果唔係呢，有排等先有第二水啦。